人啦，就喺河背嗰個已經飛起嗰個石已經擺尾，我覺得心諗呢條友有啲料到。跟住嚟到呢度，我哋通常行嗰度落噶嘛。係咯。咁佢就喺嗰度停咗車，就企喺呢度，喺度望幾望，冇問題。跟住上車就針落嚟，跟住我就認定咗呢條友應該係好撚勁。原來呢個人咧就係 Billy。咩啊？你頭先話咩？左邊落啊嘛，呢度落啊嘛，係嘛？左邊。你右邊應該有條樹根 check 緊住㗎。呢度咯，我呢度落咯。係啊，啱啊呢度。我呢度落咯。冇嘢㗎呢度。好矮啫嘛。收一收嚟到呢度就放掣推一推出去得㗎啦，唔使咁高速嘅，慢慢流到你啱位啦，跟住就咁都唔好流到耷到落嚟呢度啦，差唔多啦就放推。呢度冇乜特別咯。喂，幫我用個手機拍一拍啊！好，第一次試針呢個位啊，希望成功。OK。第一次喎。嚇？第一次跳呢個位喎。講真啊？係啊，次次啊，我都唔知有個 short cut 呢個位，次次我落到嚟呢度先知，見到我自己一路飛落嚟。因為嗰條 short cut 你頭先行過㗎啦，好撚棘㗎，咁撚幼。係啊，一嘢就落撚咗佢㗎啦。所以我次次都係 miss。